嗨，你個意大利文測驗測成點啊？當兩個字走埋一齊，我就唔知點解啦。傑李明，你呢啲咁冇語言天分嘅人，點學都唔識噶啦。吓，一句講晒，你啲意大利文差到極啊！睇下，連阿琪都咁話我。西西，我哋想知你對你爸爸同法國設立語文交換計劃有咩睇法啊？美妮啊，好心你啦！你嗰份報紙根本就唔會有人睇，仲有就係我嘅睇法係點，根本就唔使同全校嘅人交代啊！細細啊，好心你答問題之前用下腦啦。乜你覺得咁樣好好笑咩？唔該，你同我收聲！哦，佢真係好乞人憎啊！唔止你一個覺得噶。我話你知你錯啦。但係問題係，我冇話到奇異果好蠢喎。係啊，不過你話佢冇腦咧。係喎，你抌支棍出去，佢都唔識接。你都唔識接啦，咁唔通話你冇腦咩？要豆定要意大利雲吞啊？嘿，佢喺度做咩啊？如果俾阿尖見到，阿琪就大件事啦。我帶佢翻入間房啦。咁我喺度室等你啊。狗仔乖，嚟啊，狗仔。啲朱古力布甸你食唔食噶？你好似已經食咗4杯咯喎。阿琪成隻牛咁，佢有多過一個胃噶。你唔食，我幫你食埋佢啦。公子好恐怖，係咁追住我。佢兩邊都好怪，只係對眼仲反不空神光晒，對眼真係好恐怖啊！佢睇落早於成個舒華博士咁啊！邊個舒華博士啊？恐怖電影《醫院驚魂》入面嗰個角色啊！咁講法似係山拿作怪喎。等我進行超級掃描睇下。冷靜啲啦，我諗冇咩事嘅，睇嚟你都係發夢嘅啫。唔係啊，唔係發夢啊，全部係真噶。探測到有活化塔啊！好啦，即刻去工廠啊！我通知由美啊。智朗啊，我明白啦。啊，係嘅，好啊，絕對冇問題。係咪智朗打俾你噶？你同佢感情好好咁啊！我同你講過幾多次，叫你唔好亂咁講嘢啊！我同佢只係普通朋友嚟嘅咋。由美帶入哀下，由美帶入哀下，由美帶入哀下。誠意，冇亂講嘢啊！你呢個誠意真係好煩啊！我翻入房啦。睇嚟今次唔係講笑喎。西西啊，快啲搵你爸爸嚟啊！我哋陪你去搵啦。啊！誒，阿尖，美妮佢唔知俾啲咩嚇親啊！阿尖，西西，翻嚟啊！我哋工廠見啊！喺嗰邊。佢哋個個都咁醜樣噶。嘿，發生咩事啊？哦，冇嘢，我哋俾啲喪屍包圍啫。哎呀！睇住嚟啦，我唔怕你喪屍噶。犀利啊！嚟啦！我諗佢哋一陣間會帶更多喪屍嚟添㗎。呢啲咁嘅喪屍最難搞嘅就係你消滅唔到佢哋，因為佢哋根本就唔係人類嚟。
唔係啊，我唔係同你哋講笑噶。喂喂，喪屍啊，好似係恐怖電影嗰啲啊。希望智郎走得甩啦。唔使擔心，佢應該到咗工廠噶啦。總之我哋要盡快揾佢。喂，你哋諗咗邊啊？出去行下。唔得啊，出面太危險。關你乜嘢事啫，威廉？對唔住，呢度我最大，所有責任睇住你哋嘅。我勸你哋都係留喺呢度等救援啊！我唔想啲喪屍捉咗你哋。而且如果啲喪屍襲擊呢度嘅，多啲人喺度點都好啲嘅。總之，無論係邊個想出嚟，都要問過我先，明白未？哦，勁啊！威廉以為自己係電影入面嘅成龍大哥。我而家點做好呢？我根本過唔到去。聽住啊，西西，我哋要去等安全嘅地方。我哋都係翻去食堂先啦，再搵幫手。OK？ OK。嗰部超級電腦幫你哋進入虛擬世界，喺嗰度你哋會同一個叫珊娜嘅敵人決鬥。係啊，不過我知你聽咗之後一定會覺得好怪。如果要制止嗰啲喪屍，阿琪、傑、李明同我就要即刻翻去工廠啦。但係我唔信你哋喎，所以你哋要留喺呢一度。好啦，計劃 B， 我分散佢嘅注意力，你同阿列達走啊。喂，成龍大哥，你覺得自己喺呢度話晒事啊？係啊，我都係想大家可以安全離開啫。你唔好睇咁多英雄片啦，你咪想上晒腦啦。李明，喂，你啊！對唔住，我為你好嘅咋，到你可以安全離開呢度，你會多謝我噶。可以安全離開，好啊，多謝先喎。唔係啊嘛，一個人都冇。你好，有冇人喺度？咩事啊？啊，你好啊，我哋收到報告話呢一度附近俾一隻點都好啦。你頭先喺學校呢一度有冇見到或者發現啲可疑嘅嘢咧？例如係喪屍咁樣。啊，冇喎，我一直都冇出過門口，呢度咩事都冇喎。我就同你講係啲細路嘅惡作劇嚟噶啦。走啦，唔該晒啊，早唞。傑李明，係我啊！你喺工廠啊？我仲未去啊，嗰個威廉唔肯俾我哋走啊。好啦，我再諗辦法啦。嘿，阿尖，你有冇聽過附近啊有喪屍啊？真係講都冇人信啊！睇下，睇嚟我哋都幾難走到出去啦。有咩？